Sporty Talk 吹水環節，今日嘅嘉賓係 Vanessa 你好。Hello，你好 Stanley。上一集咧，我哋就講咗一啲你做 stand up 嘅一啲經歷啦，可能傾傾下偈，會突然之間有一個觀眾突入，然後佢會無啦啦想過呢一個表演欲嘅人咧咁樣啦，然後就可能都會去做一個 performance 啦。其實除咗呢一啲得意嘢之外，仲有冇其他嘢係更加令你印象深刻嘅咧？即係做 stand up 嘅時候，做 stand up 嘅時候，其實都試過有啲人佢哋之前即係可能佢哋我就係 random 出現咗嗰度，跟住然後佢哋後來又 send 翻信息俾我睇咯，跟住佢就話我冇諗過你今日喺呢度，跟住叫我 keep going 咁樣咯，即係一啲打氣嘅信息咁樣。係啊，即係有試過呢啲咁樣，呢個對我嚟講都幾特別嘅，我都覺得即係我會有個力量。不過我覺得呢個太認真咯。我覺得另一個特別嘅就係即係你講做 stand up 嘅特別嘛，即係可能你有時會無啦啦飲醉咗咯。哇！但係呢個係真係咁放鬆嘅狀態之下去做，定係即係嗰次你係俾人哋灌醉啊？定係怎麼樣會無啦啦進入咗飲醉咗酒嘅狀態？唔係我之前試過一次，我上台嘅時候係醉咯，但係純粹就係因為今日嚟有啲緊張，飲一杯啦咁樣，跟住飲完之後跟住上台，好似有啲醉咯咁樣，即係試過咁樣。同埋，我覺得 stand up 令到，因為成日喺酒吧度咧，變咗咧就易接觸咗酒精好多。即係有時或者做完 show 之後咧，哇，今日做得太差，唔得，飲杯酒去即係忘記呢個痛楚先。跟住我哋有時做得好開。今日做得好開心啊！飲杯酒慶下佢先。即係其實係咪都揾個藉口飲酒啫？你都係即係變咗覺得點解變咗多咗成日有機會接觸到酒精咁樣啊？咁，但係飲醉咗酒嗰個表演其實係會勁咗啊，失控咗啊？嗰個同群眾嘅 engagement 高咗，定係會有啲咩 effect 出嚟嘅？定係其實都變咗嗰個隨機性大咗，乜嘢都有機會發生，更容易出錯。我覺得係更容易出錯咯，會咁。但係其實你都唔知，我覺得 never know 就係你今日如果我係好 sober 嘅狀態下做咗呢個得翻嚟嘅笑聲，同我係有啲 tips，然後我因為 tips，然後我出咗錯做嘅得翻嚟嘅笑聲，即係我覺得冇得去 compare 呢件事或者可能我就覺得其實可能 stand up 就係即係好似我有時諗舞台劇啦，咁你做咗嗰樣嘢，跟住然後其實你會即係你會脫離咗本身你排嘅嘢，係唔即係嗰個冇咁大啊。但係 stand up 嘅話，其實係可以咁樣咯因為譬如因為我自己去做我做咗啲咩，我又唔會連累到人哋咁。但係譬如你舞台劇咧會咁樣噶嘛？你嘅對手會接唔翻你嗰句説話啦，係或者你會落唔到去另一個位啊，即係你哋本身要落嗰個位咁樣。好似 stand up 咁樣又唔會有咁大呢個 concern。即係有啲咩事自己一個人孭晒佢啦咁樣。咁我哋去翻你頭先講嘅第一個故事，就係有個人 send 咗個加油打氣嘅 message 俾你啦。嗰個人會唔會好大機會係你以前嘅 fans 或者你嘅觀眾咧？係啊。咁如果唔係咁，所以佢哋先至會咁樣講呢個啦。咁你覺得佢哋同你講呢個加油或者打氣嘅説話，你當時候嘅嗰個感覺係，咦，原來仲有人會關心我嘅喎，可能係第一個感覺啦。第二就係，咦，原來我嘅新嘅發展都係會有人知道嘅喎，咦，似乎我新嘅發展都唔係太差喎，OK 喎。第二啦，第三就係，咦，嗰個人其實係mixing 嘅，就係第一同第二其實佢冇離棄過我原來我做啲咩佢都會支持我嘅，即係嗰陣時你嘅心路歷程大概係點樣嘅咧？我會覺得咧，即係頭先我講到話做英文跟住就冇以前嘅觀眾或者即係冇人認識你嘅話，其實可能就我有時諗就係可能係因為嗰陣我覺得都要擺脫某一樣嘢咯，即係擺脫擁有嘅一啲嘢咯。但係其實當你發現其實你都仲曾經擁有呢啲嘢，或者你仲擁有呢啲嘢嘅時候，其實我覺得係都係另一種力量咯。只不過可能係 for 個人成長嚟講咧。咁你就唔好再即係唔需要再成日覺得我擁有啲乜乜，就唔好咁樣諗。咁但係其實你收到呢啲嘅時候，即係都會有一個繼續行嘅即係一個力量咯。
我哋覺得好好啊，就繼續行咯。你覺得好好啊，多謝你啊！你完全冇俾我陰到啊！咩？你想講咩？你 expect 講咩啊？我呢啲都係口蜜腹劍啊，比較陰險嘅人咧，成日都係諗住睇下會唔會又賴少少啊，即係講少少啊咁樣。咁我覺得你講得好圓滿啊，關於即係以前嘅觀眾同埋你而家之間嘅嗰個情感連結啦，我咁樣去形容啦，非常之好。多謝我都，我其實我都就係會諗，有時究竟呢啲嘢係要擁有幾多，即係你究竟要 take 幾多嘢，即係當係你嘅嘢咯。即係而家個狀態就係我覺得啊，知道有係好 grateful 嘅，但係唔好成日諗住呢啲嘢咯。會唔會覺得好似流量啊或者紅啊被認知嘅呢個感覺咧，原來就真係好似曇花一樣喎，可以突然之間就冇咗，跟住突然之間又可能又會有返，即係呢一啲會唔會係你哋做表演或者流行文化演藝人經常都會遇到嘅一啲心路歷程嚟嘅咧？我覺得咧，我哋即係以前嘅嘢咧，即係以前我哋都有一個時期啦。我諗可能係我哋都係得到幾多嘢嘅咁樣咯。咁但係我諗未必貨每個人。即係如果你可能就算唔係我哋啦，任何一個人，如果佢哋曾經紅嘅時候，佢哋擁有嘅嘢，當佢哋冇嘅時候，佢哋都可能會諗嗰樣嘢啊嘛。呢個係即係好彩嘅。咁但係都有啲人可能。呢一世或者佢哋一直做咁耐，但係佢哋都冇得到一啲好高光嘅時刻，咁都會有呢啲情況。呢個係你本身已經有嘅一樣嘢，但係其實都係要經歷咗時間先至可以得到啟發咧。即係可能突然之間有啲嘢曾經擁有，然後瞬間失去，跟住之後再懷緬翻以前嘅好。即係我相信呢一個心路歷程唔會話一日之內成個心境會突然之間行晒成個流程噶嘛。咁其實佢係咪一個漸進式嘅過程，然後慢慢去得到呢一個嘅覺悟咧？我覺得係啊，即係你要通常你身處喺一個時期嘅時候咧，你係唔會realize 你喺一個咩狀態咯。通常你去咗下一個階段嘅時候，你就會諗起原來上一個狀態係咁樣嘅，咁樣咯。即係可能而家我都未必知道我而家個階段係做緊啲咩咁樣，但係可能我再 move 去另一樣嘢嘅時候，即係原來我曾經係咁喎，真實咁樣。好正向啊！呢個嘅感覺，因為即係未必咁容易，可能好多人都會有呢個正向嘅感覺噶嘛。即係可能有啲人，我唔係講緊某啲嘅事啦，即係可能係一個 general 嘅一樣嘢啦。可能本身擁有好多嘅，一朝之間完全冇晒，跟住都仲要繼續企翻起身。even 喺我比較熟悉嘅金融圈入面，好多人都可能過唔到呢一關咁。譬如咧，可能陳同輝咁，佢都係曾經大起，但係大跌完之後，佢就只能夠行上咗一條即係唔係咁好嘅路啦。咁去到最尾，即係亦都以一個唔係咁好嘅方式，就行到去人生嘅終點啦。即係可能金融圈就會有呢啲嘢咯。咁我又唔知道演藝圈即係呢啲嘢係咪都係一樣，因為始終我覺得兩個行業唔同嘅，但係都有個共通點就係可能花無百日紅，突然之間好勁，但係突然之間冇晒。即係成日我都有時會諗下呢啲人生軌跡嘅嘢。但係好似即係我覺得咁，我而家好開心，起碼我覺得即係可能如果我就係覺得我仲好掛住我一定要有幾多個人中意我嘅，一定要我做個 show 要有幾個人嚟睇嘅。咁當然都會想如果我以後有機會搞 show，咁我都希望有一定嘅數量啦。但係已經唔會再諗起我要達到以前嘅高度。其實我都冇覺得我以前有幾高嘅啫。咁樣咯。咁例如做 stand up 啦，嗰個發展嘅路徑係點樣咧？譬如我即係當然一定避唔開要講黃子華噶啦。咁當然係即係已經係天花板嘅喺我眼中啦。又或者 Jimmy O Yang 啦，又係另一個category 嘅天花板咁樣啦。咁其實係呢一條路發展上去就係跳出咗 open mic，跳出咗酒吧，跟住就開始揾唔同嘅大啲嘅場去做，跟住巡迴去表演。其實係咪都係行緊呢一條路咧？定係會有啲人有特別啲嘅路係會行咗出嚟嘅咧？
我覺得如果你純粹做一個 stand-up comedian，就一定係你有自己嘅 show，你去 tour 咁樣啦。咁但係好似而家又大家都未必，就算你 Jimmy O Yang 佢都會拍戲啊，佢都會做 KOL post foodie 嘅嘢，係即係佢都會介紹嘢食啦咁樣。咁佢都會接到佢social media 嘅 job 啦咁樣。咁我覺得冇呢個限制嘅，但係我覺得如果未來嘅話係即我繼續 keep 住做呢個表演，我會覺得做到一個個人 show 嘅話，會有一個 milestone 咯。喺你哋個界別咧，有冇一啲嘅原教旨主義者嘅？即係可能咩？但我可能講咗少少呢個字咩意思啦。OK，咁就係講緊，譬如你係一個 stand-up comedian 嚟嘅，咁你就一定要做 stand-up comedian，你唔可以做演員，你唔可以做 KOL，你應該係要貢獻翻你自己俾個舞台嗰度嘅。咁你就唔可以走去出去做接觸，因為你咁樣係會影響咗你嘅專心，或者影響咗你個發展，或者影響咗觀眾對你嘅印象。咁你就好似背棄咗嗰個界別啦。有冇啲咁樣嘅 fundamentalist，即係原教旨主義嘅人嘅咧？好似冇喎，好似大家都幾容許大家做自己。不過我會覺得可能有，即係可能我係本身就係一個會做 online content 嘅人，咁所以我去到嗰啲咁 underground 嘅時候，其實係有時有啲行為可能係令到人覺得我係有啲 cam 咁樣嘅。即係譬如 set 咗部機，啲人就覺得喂 open mic 唔應該 set 部機去錄影，係咪？即係我哋如果會拍嘢嘅情況下，就係我哋今日做一個即係我哋會拍低自己個 set，然後翻去睇翻我哋個表演咁樣噶嘛。咁因為我之前咧做咗條 reels，咁我純粹都係講我去 comedy 着啲咩咁樣，都係搞下笑咁樣。咁所以我嗰日咧就係個 open mic 嘅時候錄，跟住然後咧咁就有個 comedian，佢就覺得佢覺得我啲奇怪咁樣，即係佢就會問我你唔覺得 embarrass 咁樣？咁你可以點樣答喎？咁可能當下我都會覺得係咪做 comedy 其實唔係應即係我就專心心做 comedy 啦，拍乜鬼 content 啦咁樣。咁但係我諗而家呢個世代都唔係咁嘅，咁同埋我要 embrace 我自己本身個身份係，即係佢係一個 comedian，佢唔咁樣做係因為佢冇另一個身份咁，但可能佢係佢唔係做幕前嘅，咁但係我做開呢啲嘢咁 embrace 我都係一個幕前咯。跟住我想問一個咧，又跳少少啦，一個 category 啦，即係成日咧，唔知係一啲流行文化影響啦，定係一啲文學嘅影響咧，通常都係話咧，喺鏡頭面前講笑話嘅人咧，其實佢內心咧都係好悲傷。即係可能譬如我諗起一個台灣嘅棟篤笑嘅表演者啦，天涯啦，咁係佢本身係好正向，即係我感覺係啦。咁然後佢突然之間就有秩序地結束咗自己嘅人生。咁會唔會有個感覺就係我去講笑話，然後其實我係將好多我自己僅存嘅正向能量，我都貢獻咗俾觀眾，貢獻咗俾舞台，然後我出晒我啲能量啦，我淨係得翻一啲好負面嘅嘢，去最尾諗唔通就行上咗一個人生選擇嘅終結咧。即係會唔會呢啲嘢其實好沉重嘅？即係我哋見到嘅嗰個笑像，見到嗰個表演者，或者見到嗰個嘅好開心嘅嗰一樣嘢，其實係刻意整出嚟嘅。其實佢背後係好多好沉重嘅嘢隱藏咗，睇唔到。我覺得好似對我個人又唔係咁樣，即係意思就係話，即係啲人，譬如你要做一個最好嘅 comedian，佢會唔會係最 sad 嘅人咧？咁嘅意思啊嘛。係啲人就話咩最好嘅喜劇就係嚟自悲劇咯，即係有啲咁樣嘅説法啦，類似咁樣嘅説法咯，我都 call 唔翻原句。嗱我認證唔到啦，即係我有諗，如果我個人 sad 啲，會唔會再叻啲咧？comedy 咁樣，即係有時係咪應該要咁樣諗咧？但係好似即係你本身你個天生唔係咁樣，就係唔會咁樣咯。我只可以講就係可能佢會令即係 comedy 呢樣嘢咁，可能你都要揾啲痛點，一啲令你唔舒服嘅嘢去做你嘅創作噶嘛。咁嗰樣嘢會令我有時可能我感受到一樣嘢嘅時候，我會唔會我有 feel 得幾深咯？即係有時有啲人係遇到生活一啲唔好嘅事，跟住然後佢哋就可能佢哋有一個正向，跟住然後就
令到佢哋自己去忘記咗呢件事，或者我覺得呢件事冇問題。但係其實我覺得其實就算唔係 comedian 啦，即係做表演嘅人都係你要去捉住嗰個感覺咯。即係 so far 就冇嗰啲身份心情轉換嘅一啲問題啦。即係我有時都好怕，可能你表演太多，但係你又曾經你嘅社交圈子發生咗好多嘢，你會唔會都受唔住某一啲好大嘅 impact 咧？即係可能你係懷住一個好大嘅傷痛去表演嘅時候，其實對於你嚟講係一個打擊。不過就咁從翻你頭先嘅表達，我覺得你心理啊或者各方面都調理得好好咯。我有一次，因為我頭先咁講啊，我諗起有一次咧，又係做緊一個表演，跟住然後門口即係喺個酒吧門口咧，跟住就有啲人，跟住然後佢就一直望住我，咁可能我嗰陣就會心諗啊，呢個人佢係咪知道我淨係佢一級女點啦？但係嗰下係令我好 panic 嘅，我諗嗰個應該係我唯一一次咯，係好不由自主地覺得哇，我今日做唔到表演啦，跟住個人情緒係真係 panic attack 咁樣嘅，跟住然後我就記得我入咗去個廁所，跟住然後咧咁有 comedian 就知道我咁樣啦，即係知道我可能有啲情緒啦，跟住然後佢就同我講佢話，其實佢每次嚟佢都好 enjoy，因為其實佢即係因為佢翻一份正，即係佢要翻正職，佢有 family，跟住然後佢呢度嚟嘅時候就係佢唯一一個可以做自己，同埋佢可以講一啲stupid shit 嘅嘢。咁所以佢好中，即係所以佢就每次嚟呢度嘅時候，佢都係即係一個 enjoyment 咯。咁所以嗰下佢都會令我諗到就係、其實 OK，我係有呢個驚嘅情緒下發生一啲嘢，令到我突然間個情緒咁樣。但係其實我應該要係好 grateful，我今日可以喺呢度表達下自己咁樣。我哋好正向。係啊，唔係咁，但係其實我唔正向，因為我頭先都講，我就係試過有一次咁樣，跟住有一個 panic attack，都會有啲咁嘅，唔知邊個時候會癲咗咁樣。發作嘅情況好密唔密咧？冇 OK 嘅醫生我 OK 啊，唔係好密嘅醫生。咁啊掂啦，因為最怕就係即係有時候而家好多心理上面嘅一啲影響嘅嘢，可能係即係因為我上一個嘉賓就係 Ben Sir 啦，咁佢而家本身又係一個語言學嘅博士，教中文嘅一位老師，咁佢都而家轉向去做咗一啲好多心靈上面嘅嘢，即係感覺上唔係話講緊發生咗啲咩事啦，係成個香港或者可能包埋澳門啊，呢幾年大家都唔係咁開心，即係可能我成日都喺度諗緊每一個做搞笑嘅人，其實背後係咪都有好多陰暗嘅嘢嘅？佢係收埋咗，然後唔俾人哋知咧。因為台灣都真係唔知點解隔一排就會有一啲從事呢個行業嘅表演者就行上咗人生道路嘅終結。咁我就即係 fresh 咗呢啲咁樣嘅東西出嚟。我諗應該我未算係一個嚴重嘅人，但係我覺得每個人都有情緒咯，係咪？就算我今日唔係做呢個行業，咁我做其他嘢，我做 finance，我都可能係會有啲咁樣嘅黐線滅位㗎嘛。絕對係。咁你今日就多謝 Vanessa 同我哋傾偈啦。OK，多謝你嘅時間啦。多謝 Yellow 啦。Thank you，阿雲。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下次再見，拜拜。